total 488蚊，500蚊都唔使，你仲可以體驗多3個療程。其中咧就有我哋成日都介紹俾大家做啦嘅HIFU Go，佢係一個針對眼周嘅機頭咧，除咗可以幫我哋收緊我哋眼部肌膚，刺激翻我哋嘅膠原蛋白增生之外，你會見到成隻眼咧真係緊緻咗好多。2025年嘅新機 Cool Face 可以將啲能量打到落去我哋眼皮嘅膠原層嗰度，深層刺激佢哋啲膠原 BB 增生，從而咧我哋表面嘅膚質咧都會改善咗，即係代表咩啊？眼紋、眼袋、黑眼圈，全部都可以講拜拜。有呢邊係咪近啲啊？係。呢邊係咪多啲？好似啲黑眼圈。係揼啲。呢個效果咧係可以 keep 到6至12個月。佢哋會用翻佢哋嘅諾貝爾級嘅外泌體啦，幫你做一個全面嘅導入，幫你即時修復翻皮膚啦，令到你毛孔縮細啦。當你離開呢個美容院嘅時候，根本上你好似一個換頭嘅狀態啊！只要488蚊，你就可以買埋個套裝，仲可以做埋呢3個療程，哇！真係抵到爆啊！限購正式開始。